各位朋友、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！今日我過咗嚟江門新會，亦係舊陣時嘅四邑啊，台開恩新啊，新會下邊嘅一個小鎮，就係大澳鎮啊，澳就係獨佔鰲頭嗰個澳啊。呢個鎮嘅名都幾有意思嘅，大澳獨佔鰲頭。我企嘅呢個位置就係剛剛呢條鎮嘅一條涌嘅涌邊啦。呢個社稷神位都幾壯觀嘅。我而家咁影翻過嚟呢個福德寺社稷之神，正正就喺個河涌邊嘅啫。呢個鎮咧就有新鎮同舊鎮嘅。我而家企住呢個位置咧就係舊鎮啦。我睇佢啲屋咧都係幾十年㗎啦，嗰啲舊屋啊，有啲仲係舊陣時嗰啲瓦背頂屋啊。呢個鎮啊，一條河涌就分開咗兩邊，對面都係屬於大澳鎮嘅。原來呢一條啊叫做澳江路啊。依家我睇呢度嘅生活氣息都幾濃厚嘅。順住呢一條澳江路，停滿晒啲摩托車啊、電動車啊。亦有好多啲商店。呢度啊，炭爐回味燒雞，呢度係燒雞啊，大澳直龍店。啲燒雞啊，我睇佢標價都係40蚊一隻咋。你嚟到下邊啲鄉鎮咧，一般啲買菜時間就好多啲阿嬸啊、阿婆啊，即係擺嗰啲地攤啊。呢啲菜價就比你市場會平好多嘅。澳江路，啲門牌有亂嘅。我依家見到有一個門牌寫住一村管理區啊，12號啊。哇！呢啲乜搞科我都搞唔清楚，知唔知係咪竹糊咧？哇！呢啲青蛙大隻喎，呢啲青蛙。牛蛙嚟㗎，幾錢斤啊？12蚊一斤。哇！呢啲牛蛙大隻啊，你睇。12蚊一斤啊！成斤重一隻嚟嘅。成斤重一隻。係啊。老闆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嗰啲慈菇，辣慈菇啊！辣慈菇。煲水飲。辣慈菇。係咪我哋食嗰啲慈菇就係呢？唔係。你啲辣慈菇啲山蜜㗎嘛？辣冰蜜就係改清蒸。即係唔係我哋食嗰啲慈菇。係啊。唔該你。呢啲慈菇，佢同嗰隻辣慈菇唔同。幾錢斤啊？呢啲慈菇嚇？12蚊一斤喎。哇，好新。好新鮮啊！啲慈菇。原來呢度入去應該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嘅，所以市場外圍呢度就好多啲地攤嗰啲菜檔啦。我依家望入去嗰個市場啊，好似好靚咁啊，但係就冇咩人行啊。我先行出邊呢條街呢度行下先。
辣慈菇，哇！嗰啲牛蛙夠晒大隻，一斤都成，一隻都有成斤重啊！呢啲芥蘭頭啊，幾錢啊？呢啲芥蘭？5蚊雞，哦，一樣啊，同。哦，都唔平啊啲菜，嗰啲芥蘭頭5蚊一斤，嗰啲菜心8蚊一斤，咁啊同大城市啲菜價差唔多嘅。嗰啲菜心就係本地菜心嚟嘅，8蚊一斤。如果我哋喺城市買嗰啲菜咧，就係溫室菜咧，都係3蚊同埋4蚊一斤啫嘛。哇！呢度啊真係熱鬧啊！咁啊對面仲熱鬧，對面榕樹下邊啊。啊，好熱鬧！啊？20蚊斤，新鮮魚蛋嘅。呢個15嘅啫，有啲15蚊尺，20蚊斤一直都係20蚊斤嘅。一直都20蚊斤，你啲15蚊尺又係5嘅。冇一斤㗎，20蚊斤，你啲15蚊尺㗎咋，直都賣20嘅。20蚊斤，睇落好靚，好新鮮。新鮮㗎，全部日日都整。日日整啊！唔夠賣㗎。20蚊斤喎，20蚊一斤，買一斤。買一斤啊？係咯。哎呀，可唔可以俾現金㗎？可以啊。可以啊嘛。倒你啲嘢先。整20蚊啦，買斤試下先，睇落去好新鮮啊！又啱啱出爐嘅雞仔餅。哇！仲有月餅賣啊！有啊，呢啲月餅都啱啱出爐。哦，嗱，好多嗰啲嗰啲叫咩煎堆、糯米角，呢啲少食嘅，依家好少食到嘅。啲煎堆都有喎嚇。煎堆有啊。一般過年先有得食㗎嚇。係啊，呢啲我哋拜神嘅。呢係拜神嘅，哦嗱。有餡嗰啲係朝頭早賣晒啦。有餡嘅之後，呢隻叫咩果位？呢隻叫有豆沙有。豆沙果。哦，好唔該，唔該。可以買啲雞仔餅試下先啊！哇！呢招本地招豆漿。咁啊，今晚啊送啤酒啊，雞仔餅好過送花生啊！不過就熱氣啲雞仔餅啊！哇！係一辣菜檔，原來呢度叫做特色市集，龍特產一條街，龍村電商青年創業，嗰度有個牌寫住啊！咁啊〜呢度啊叫做農產特色一條街，剛剛傍晚嘅時間啊，啲人落班啊、放學啊、返屋企煮飯啊，就需要買菜啊、買食品啊，咁所以呢條街啊好旺啊！咁啊呢條叫做咩街先？我睇下，呢度有個路牌，中心2路。
中心一路啊，大澳鎮中心一路。哦，好多田螺石螺啊！哦，嗰啲蓮藕仔。係咯嚇，哇！呢啲鹽焗雞嚟㗎嚇。鹽焗雞、白切雞。鹽焗雞幾錢斤啊？半隻23蚊。哦，半隻23蚊。係。半隻23蚊。雲吞炸雲吞，炸雲吞啊！啊，新會嘅雲吞都幾出名㗎噃嚇。好多竹蔗買啊，過7一斤嘅啲竹蔗。爆靚！啊，搣晒佢啦！你磨貨先好嘛？啊，係啊，啊。好新鮮嘅粟米，呢啲應該係本地粟米嚟嘅，好新鮮啊！呢啲唔知係咪新會金咧？應該就係新會金啊！呢啲嘢，呢啲係新會金嚟嘅要。哇！呢度啲雞啊，半隻都係20幾蚊嘅喎，一隻先係50蚊到嘅。咁啊，食雞就唔好貪平啊，平嗰啲雞就唔靚嘅。哦，呢度有個市場啊，係咪呢度？哦。呢度相當於一個即係市場嚟㗎啦，乜都有得賣啊！嗱，呢度啲豬肉價平啲嘅，排骨先係16個8一斤嘅喎，所以好多人喺度買喎。豬手11蚊8一斤，如果我喺市場買15蚊一斤啦。哦，呢檔豬肉啊平啊！咁啊，基本上每個地方賣嗰啲嘢都係差唔多嘅，即係冇咩話好特別嗰啲嘢賣嘅。咁好似雞仔餅咁，如果係廣州靚嗰啲要38蚊一斤嘅，最平都要20幾蚊一斤。呢度20蚊一斤就平。我睇下嗱，呢啲甜玉米10蚊3條，糯米粟、金銀粟10蚊4條咋嚇？哇，好平啊！呢啲糯米粟好平，10蚊4條嘅。啲茨菇10零蚊一斤。哇！啲好新鮮啲粟米啊！如果我今日翻屋企，我就買啲翻去嘅。哇！啲咩菜？咩菜啊，老闆呢啲嚇？哦，豬扒菜，哦，幾錢斤啊？2蚊啊！2蚊斤啊！抵啊！哇，抵食喎！豬扒菜哇，真係抵喎！哇，抵喎！2蚊斤抵啊！係啊！
啊，乜都有得賣。咁啊，原來呢度係叫做大澳商業廣場啊。咁啊，怪唔得呢條街咁旺啊！咁啊，入邊有個超市，嗰啲價錢全部都打晒出嚟。活金倉魚啊，21蚊8毫一斤。帶子啊，3蚊9毫8一隻。特價黃牛肉30蚊斤，黃牛肉30蚊斤，牛雜25蚊9一斤，羊肉咧33蚊8一斤，老虎斑都係26蚊8一斤，肉蟹48蚊8一斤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兒童遊樂園咧。嗱，呢度全國連鎖專業剪髮店啊，15蚊啊，成人20蚊。咁啊，呢個非法嘅價錢同大城市都一樣啊！哇，呢個超市好大，呢個超市。好，我行返出嚟呢條中心一路，短短嘅一條路，兩邊兩間大超市。大頭筆，壽司1蚊一件，壽司1蚊一件。優惠大頭筆，壽司1蚊一件，壽司1蚊一件。最旺啊！呢個時間喎，剛好係落班放學返屋企煮飯嘅時間啊！哇！啲番茄都幾錢啊？幾錢斤你番茄？番茄啊，10蚊啊，最平10蚊啊，我15蚊啊。10蚊斤啊？而家你買個市平。哇！咁細隻10蚊斤喎，依家啲番茄平貴咗喎。新鮮集嚟㗎。嚇？新鮮集，哇！依家10蚊斤喎，我留意最近啲番茄嘅價錢貴咗喎，嗰啲咁細隻都買10蚊斤啊！我喺市場啊，嗰啲大隻嗰啲都7蚊8蚊斤嗰啲番茄。以前啲番茄啊，即係半年前啦，唔好講耐啊，幾個月前嘅番茄啊，先係大概係4蚊5蚊斤。哇！呢家啲番茄去到7蚊8蚊斤，唔知咩原因升價升得咁緊要。生菜唔知幾錢呢？啲生菜好大棵，啲生菜好大棵嘅生菜。蘿蔔5蚊3條，即係個半，大概個半一條到啊！西洋菜3蚊9毫8一斤，生菜2蚊9毫8一斤，生
哇！呢條水啊，兩邊嗰啲屋嗰啲生活廢水啊、垃圾都係掟落呢條江呢度。不過定期啊有嗰啲環衞工人啊開住部艇清理呢個河面嘅。皮蛋鹹蛋1蚊一隻，雞蛋5蚊一斤，紅心雞蛋7蚊一斤。真正嗰個中心市場、舊市場原來就喺呢度。咁啊，市場入邊啊，反而唔係好多人行。稀稀疏疏，唔係好多人行嘅，出邊係多人行嘅。咁啊，肯定係出邊啊平過市場入邊啦。靚魷魚35蚊斤，新鮮蝦春10蚊斤，嗰啲蝦春10蚊斤。魚滑幾錢啊？魚滑15蚊斤魚滑。哇！水果啊，呢度貴啊，水果啊。依家啲蝦好平啊！依家啲蝦。8蚊斤嘅，哇！爆膏毛蟹30公，36個乸。呢條大安文化街。有問㗎啦，嚟幾打？海鮮價，依家啲多寶魚平咗啊！以前賣40幾蚊條，依家大都係38蚊。泥鯭38蚊，黃鱔28蚊。哇！原來行入嚟呢度好大個，用啲薄膜冚住入邊，唔知種緊，唔知種緊嘢定係養緊嘢喎，好大個薄膜啊！哇！應該入邊係養緊魚啊，唔知係咪？我聽到有啲嗰啲氧氣泵住啲嘢嘅。
不過呢只狗啊順到唔叫嘅呢只狗。頭先我就係向呢條街行出嚟，呢度行翻入去就係中心一路啊。呢啲橫街入邊全部都係賣時裝嘅，咁啊冇咩人行嘅，咁啊係買食品嘅，多人幫襯嘅啫。咁啊周圍都一樣嘅，賣衣服嘅，冇咩人行嘅，好淡嘅。咁啊大澳鎮呢度真係好多美食啊！佢周圍都打美食街嘅。呢條啊叫做笑哈哈美食街，咁啊呢個名都係以前起落嘅，不過依家生意我諗麻麻地啊，嗰啲食檔都冇開嘅，拉晒鐵閘嘅。咁啊呢度再入去就係應該就係一條村嚟嘅啦。我就過嚟大澳鎮市場。哇！好多蚊喺呢度，哇！我頭頂我已經好多蚊啦。嗱，今日我過嚟大澳鎮呢個商業街視頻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同埋點讚。呢隻狗幾乖，感謝大家嘅訂閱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